早晨，咁多位同學，咁多位網友，大家好。好啦，30號啦，咁今日期指結算日，咁根據以往慣例咧，就挫上挫落咁一日噶啦，應該就咁啦好，咁而家咧就未夠11點，咁成交咧就285億啦，咁都係窄幅上落啦，最高咧就25775，最低就25611咁我諗咧，咁根據即係經驗嚟講咧，咁似乎25700或者25800啦比中些少啦，咁就係今日個高位啦。咁低位咧就20000，暫時就25611啦。但係咧我就覺得未夠嘅即係仲可能會低少少嘅。咁挫上挫落咁就預埋今個年度。咁聽日就半晝啦。咁聽日可能就會靜得好緊要噶啦好，咁嗱，咁我哋散戶嚟講就其實就冇乜所謂嘅，係嘛？我哋都係買呢，咁無論買股買衍生工具都係買少少嘅啫，咁就影響不大。咁照翻我哋日常做開，咁咪繼續做啦，係嘛？好，咁嗱，我哋就睇翻牛熊證街貨分佈圖啦。咁儲下啲嗰啲牛證咧就越嚟越多咯大數咧就1.5對1.0近收回價牛熊證嘅比例咧就1.7對1.0啦咁即係話貼價嘅咧就個牛嘅數量咧就1.7啦咁根據我自己用開嘅方法咧，咁就可以做嘢噶咯。好啦，咁就牛多啦，係嘛？1.7啊嘛，牛多咧就殺牛就要買熊咁所以今天嚟講咧，其實得個日半嘅時間，咁即係擺個跨年嘅盤，咁得唔得咧？雖然新歷年咁即係就算舊歷年咧，我哋有個習俗叫壓歲錢而家唔知後生一代仲知唔知咧？我哋仲係幾廿年前仲係小朋友嘅時間咧，咁就年卅晚咧啲啲長輩啦咁多數就阿爸阿媽啦，就會俾封利是擺喺枕頭底，咁咧就叫過年啦，咁嘅壓歲錢啦好啦，咁我哋需唔需要又搞翻啲叫壓歲牛定壓歲熊咧？咁樣咁就悉隨尊便啦或者攞個意頭都好嘅，係咪？頒獎就從來都唔教人迷信嘅，咁但係嗰啲咩甲乙丙丁戊子丑寅卯嗰啲咧，頒獎咧又係好信嘅，咁即係迷信？錯，嗰啲唔係迷信嚟嘅，嗰啲係中國傳統嘅學問嚟嘅即係有時啲嘢大家都可能疏忽咗即係話喺滿清或者是晚清嘅時間，即係乾隆打後嗰啲時間咧，我哋就係屢戰就屢敗，打乜都輸又內戰啦，係嘛？又俾外國人蝦啦咁樣，所以我哋形成咧喺嗰個即係內心深處咧，就會覺得中國係乜都唔好嘅
啊！依個好慘啊！當然啦，即係我哋喺殖民地長大嗰啲咧，就俾人整多鑊，即係再洗多鑊腦啊！本來就自動自覺都覺得，哎呀，我哋中國真係乜都唔好噶，啊，落後啊，啊，乜都唔夠人嚟嘅，啊，乜都唔夠人嚟，即係最主要體現出嚟嘅咧，就係俾人打咯，打親都輸咯，仲輸到離晒譜嘅聽咯，啊，少少還拖嘅機會都做唔到咯，啊，咁所以咧形成咧就係話，我哋就其實一無是處咯，即係乜都唔得咯，所以先輸得咁離譜啊嘛，啊，咁啊呢啲嘢咧就已經入咗心噶啦，啊，咁喺殖民地嘅教育底下咧，我哋就更加即係有咁嘅感覺咯，人哋會啲英國鬼啊會美國鬼嘅嬲先頭英國鬼，後尾就美國鬼從英國嗰方面咧就接收咗香港嗰個管治權啊嘛，啊，咁所以咪更加就用佢嗰套最叻嘅洗腦方式咧，令到我哋咧就即係就算未到厭惡咧，都係睇唔起自己國家嘅一切啊，一切喎啊！